就嚟到聖誕節，諗好同愛人喺邊度撐台腳未呢？小編相信今次介紹嘅餐廳一定會有好多女仔鍾意啊！呢一度嘅裝修風格結合咗浪漫、甜美同埋優雅嘅感覺，好似歐洲嘅小茶室一樣。而且大廚炮製嘅每一款菜式都好有心思㗎。聖誕節嘅 menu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主菜，呢一度銀鱈魚用料非常豐富，而且味道都好好㗎。想有聖誕節拆禮物嘅感覺呢，就可以試下用荷葉包裹嘅法式焗鵪鶉。餐廳入邊仲有好多其他好好食嘅主菜同埋甜品可以選擇㗎。呢一個流心抹茶蛋糕絕對可以俘虜甜品控嘅心啊！見到白色嘅朱古力緩緩流出，係咪好想食呢？除此之外，呢一度仲有聖誕節限定嘅下午茶餐添，最啱就係同好姊妹嚟呢一度慶祝㗎喇！